Hello，做網上生意嘅朋友，你係咪每一日有好多唔同嘅客戶去 send message 俾你？但係佢哋唔係一定係用固定一個方法嘅，有可能係用 Instagram， 有可能用 Facebook message， 有可能係 WhatsApp， 四方八面唔同嘅 message， 日日係咁嚟覆嘅時候都已經好複雜啦。咁樣點樣可以更加有效去處理晒所有 message， 統一喺一笪地方呢？今日要介紹一隻 software 就叫做 Contact Widget， 佢可以幫你去統一晒所有嘅 channel 入嚟嘅 message 喺一笪地方度覆，而且佢裏邊係包含咗一個 CRM Help Desk 嘅系統，咁你係可以係更加好去管理你嘅客戶，令到你每一個客戶嘅查詢你係真係可以處理得好，令到佢哋變成一個個你嘅商機。Hello， 我係 Morris 啊，今日係想介紹一隻 software 叫做 Contact Widget， 希望可以試俾大家睇，去點樣幫到你哋嘅網上生意，點樣可以將每一個查詢可以更加有效咁樣去回覆，令到大家可以揾更加多嘅錢。好啦，今日我哋條片要介紹我哋最新嘅 software 啦，咁就叫做Contact Widget。咁點解要 Contact Widget 要嚟翻我哋 Morris Solution 我哋嘅主頁裏邊咧？原因係Contact Widget 係可以就係咁樣 embed 咗落去我哋個 website 度啦，咁就會變成我哋右下角呢個 icon 嘅，咁就 click 落去睇一睇先啦。咁有我哋 set 咗嘅可以 WhatsApp 聯絡我哋，或者 live chat 去揾我哋啦。咁 WhatsApp 嘅話冇乜特別啦，撳落去嘅話咁彈條 WhatsApp link 啦。咁咗網頁裏邊咪彈咗出嚟，可以用呢個網頁版嘅 WhatsApp 去覆send message 俾我哋。如果你係手機版嘅話，咁會即刻彈咗個 WhatsApp 嗰個 app 出嚟，咁我哋 send message 啦。咁呢個係好普遍，咁其實普通網店都會做到嘅。咁要介紹下嘅唔係呢 part， 而係呢個 live chat 呢 part。好啦 ，live chat 呢 part click 咗落去嘅時候，咁我哋就可以係啦 ，OK。咁如果 send message 之後嘅，咁我哋可以後台裏邊我哋就可以收到呢個客嘅資料，咁我哋可以 handle 得到啦。咁客喺呢 part 其實可以好多嘢 send 到，所以直接真係 send file 啦，可以 send 到 emoji 啦。呢個就係個玩法。好啦，咁我哋當然唔係就係睇個 front end 個客嗰個睇到嘅嘢啦，而係我哋會睇下 back end。OK， 好啦 ，back end 咧，你會睇到啦。我搬過嚟先，我阻住晒。係啦 ，back end 呢一邊咧，你會見到可以有唔同嘅 widget 啦。同一時間你擺唔同嘅 domain 裏邊嘅時候，有唔同嘅 widget 可以用得到啦。咁就睇你自己去點樣用嘅啫。好啦，咁呢隻Contact Widget 裏邊最主要係會有呢一個 form 啦 ，form 呢個概念。你可以 set 喺每一個客去撳個 widget， 頭先右下角個 widget 聯絡你之前就要去填一份 form， 冇就咁樣啦，填咗份 form， 要佢係可能交代咗佢個 WhatsApp number、email 有咩問題，先打咗一次先，跟住先就開始你個 conversation， 咁就可以避免到萬一有一嘢你哋disconnect 咗嘅情況之下，你都可以用翻 email 或者 WhatsApp 可以同佢追翻個聯絡嘅。咁呢個啦，咁如果你佢用 form 嘅話，咁基本上如果你新開嘅會撩啦，如果你係完成咗你就登咗佢，咁就搞掂。form 嚟講基本上可以任你 create 嘅，你可以睇到 manage form 係啦，有唔同 form 你可以去做得到出嚟嘅。好啦，睇下 check 咯，睇落去，咁好概括咁樣睇啦。好啦。頭先咧打完啦個 check， 咁基本上你如果出咗嚟嘅時候，咁佢會可以有翻個客嘅 email 啦，咁樣咁你可以選擇個問題處理咗未咧？如果未處理嘅，咪繼續可以做聯絡咯。咁再落去啦，set 咗個入去，咁跟住你就可以作為 CS 咁樣打啦。OK，nice to meet you。OK， 好啦，咁你做任何 send 嘅動作嘅時候，佢前面都會覆翻噶啦，會出翻。咁呢啲好基本嘅啫。當然，除咗係可以 send message 之外嘅話，你仲可以做到啲咩？可以用 AI reply 啦，係啦，叫 AI 直接 reply。咁之後你擺咗OpenAI 裏邊嗰個 API key 嘅時候，咁基本上所有嘢覆你都可以用 WhatsApp 用呢個 AI 嚟覆啦。咁除此之外嘅，可以 send 唔同嘅 form， 可能叫佢填詳細啲資料嘅時候，唔好去咁雜亂，可以直接 send 份 form 俾佢填。咁可以有 knowledge base 啦，咁就即係你公司入邊嘅嗰個 Wikipedia 一啲資料可以用嚟 send 俾個客，咁就容易啲去俾唔同嘅 teammate 去處理呢樣嘢。好，另外有個 quick reply 啦，咁呢啲都係 CS 裏邊基本上用嘅嘢啦。咁就呢樣嘢啦。作為一個 contact 係一個客咧，你可以除咗喺度 live chat 同佢講嘢之後，你可以下一步嘅可以為佢呢個客去做一個 create 一個 ticket 啦。
ticket 即係一啲可能你呢個 live chat 裏邊你處理唔切嘅情況之下，可能要比較長遠啲，可能要幾日你先解決得到嘅，咁你可以係開個 ticket，咁然後可以 keep 住個客可以 update 知道你做緊啲乜嘢嘢啦。咁另外可以做 task 咯，一個即係簡單嚟講一個 to do list for 呢個客噶啦，或者係做 meeting 係可以有唔同嘅meeting 嘅，咁你可以喺 WhatsApp 聯絡，可以係Google Meeting 或者係 in person 落地嘅 meeting， 咁都可以做到一啲咁嘅 create 啲咁嘅 event 嘅。咁做完之後，咁就會 relate 呢個客裏邊有乜嘢嘅嘢都會擺晒喺度噶啦。咁就算唔係你接手，下一手接手嘅時候，都可以 handle 得到究竟發生緊咩事。咁當然就會有除咗 chat 之外，就可以為呢個客 take looks 咯，可以做翻啲 comment 啦。looks 咧淨係 look 同 comment 係可以俾你同埋你嘅 team 去睇到嘅，即係個客睇唔到嘅。好啦，呢個就 chat 嘅功能啦，咁樣。好啦，除咗呢樣嘢之外，就一個叫做 chatflow 嘅嘢啦。chatflow 嘅嘢簡單嚟講，即係傳統嘅 chatbot 啦。咁就可能係你用咩係 event trigger 到，例如有個客啱啱新開咗個send 咗 message 過嚟嘅時候，你就可以令到個 chatflow 去睇下究竟係有啲咩 keyword 喺度，點樣去覆。咁呢個傳統嘅chatflow 嘅方法啦。咁當然亦都可以加一隻OpenAI ChatGPT 落去。咁然後只要你有OpenAI 嘅API 嗰個喺度入咗落去，就可以照 ChatGPT 去直接去覆個客，咁達成某啲條件開 task、開ticket 嗰啲都係做得到嘅。好啦，另外就係而家一刻裏邊有幾多個客係可以睇緊你呢個 widget 啦，咁有幾個 message 啊，佢啲 information 啦、個 location 啦，咁需要同佢傾偈，呢啲都做得到嘅。好啦，呢一 part 就係 chat 個 part 啦，傾偈 live chat 個 part。好啦，數落去個 part 咧，跟住就會係 CRM 啦。咁你每一個客同你 contact 完之後，你可以 store 起佢啦。OK， 可以 store 起佢，咁你就變成你嗰個，你可以係之後再去揾翻個客，用唔同嘅方式去聯絡翻個客啦。咁每一個客可以睇翻儲到啲咩資料啦，咁就個名啦、email 啦、phone number 啦，邊個 organisation 啦、邊間公司啦，咁就邊個跟開啦，咁使唔使加啲 tag 落去啦？除此之外，呢個 system 係可以做所有嘢都係做 custom field 嘅。咁即係如果你個行業可能有做其他嘅，可能係要 mark 埋佢個 contract 係幾時 end，咁你可以做一翻 date 落去係做一個contract end 要去做 renew 個 contract 嘅資料都可以做以一個 custom field 嘅方法去處理嘅。同樣啦，個 CRM 係兩個層次 ，contact 同埋 organisation 啦。好啦，一樣啦，你個公司嘅名啦，公司嘅 description 啦，公司嘅 website 啦，咁個電話號碼，咁呢啲基本一邊個跟開啦。咁同樣啦，所有嘢都可以做到個 custom field 嘅。咁呢個係 CRM 嘅用途啦。咁你可以放你可能今日聯絡完之後，過幾個月，如果你有需要嘅，揾翻佢出嚟，都可以揾到佢資料，可以再去做翻去啦。咁呢一樣嘢就係CRM， 咁再落咧 ticket task meeting knowledge base 咧就係help desk 嗰個環節啦。咁你可以為每一個客可以做翻嗰個 ticket， 咁長遠 follow 啦，咁樣一啲事情咁樣，個客要求嘅啦，邊個跟開啦，可唔可以 public access 啦？如果可以 public access， 簡單嚟講就係個客會有自己一條 link 可以入去，可以睇到 follow 到呢張 ticket 而家處理到乜嘢 close 咗未，咁佢會 email 都會收到所有 update 噶啦，咁咧。可能每個唔同嘅 state 啦，可能等個客嘅覆啦，等緊我哋覆啦，個 ticket 會唔會已經完成咗 close 咗啦？急唔急啦？使唔使其他同事要處理啦？咁樣，咁呢啲全部都可以出邊都會有，只不過佢嘅好處就係佢更加可以係連貫得到你嗰個 live chat， 或者係唔同嘅客用唔同嘅方法嚟 contact 你嘅時候，你都可以同個客聯繫得到。唔使再手入啦，咁 to do list task 即係我哋平時用開 to do list 啦，同樣嘅啦。咁其實你點用開 to do list 呢度都係點樣用嘅啫，只不過係可以直接將個 to do list related 去邊一個 contact 嗰度，邊一個客嗰度。咁你將來有唔同嘅teammate 見到個客去查詢嘅時候，都可以追查到呢一個客其實有啲咩問題，之前發生過點樣處理啦。meeting 嘅就係可以係幫個客做翻個 booking 嘅 meeting 啦，咁 meeting 嘅時候佢個概念係可以係 offline in person 咁樣去 meeting 啦，或者可以喺網上嘅，而家其實主要都係網上去嗰個視像去做個 meeting 啦，咁啊 WhatsApp 可能 message、Zoom、Google Meeting 呢啲都大路嘅都有噶啦，咁跟住有翻個meeting 嗰度嘅 link 啦，咁所有嘢做翻好嘅時候，臨到 meeting 嘅時候就會係做翻個 notification 俾個 contact。咁就俾個客記得我哋會有個 meeting， 咁就可以做得更加好啦，所有嘢都 follow 得更加好。Knowledge base 咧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公司自己個 Wikipedia， 你自己公司嘅
Wikipedia。咁一個好得意嘅問題啦，咁點解我要咁樣去做？我唔喺 Notion 喺出邊我哋做開咁樣。問題就係喺度做完嘅 Wikipedia，你可以頭先 live chat 裏邊可以啦 ，ticket 啦，task 裏邊好容易可以 share 到出嚟啦，同唔同嘅同事都可以 access 到呢個 database 啦。咁如果你用 Notion 去處理呢個問題嘅話，你應該係每一個 user 都要俾錢先至可以處理到。而如果喺 Content Widget 入邊做嘅咧，咁呢啲已經包晒啦。咁你會見到啦，可能係有做一個嘢加 image 啊、加 text 啊、header 咁嗰啲基本嘢，全部一個 page 嘅 editor 嘅嘢，佢都有齊晒噶啦。咁就可以有個 tree view 咁樣睇落去嘅時候，咁就可以幫你嘅 teammate 更加容易揾到佢想揾嘅資料。好啦，咁呢一個就係成個 content widget 裏邊嘅嗰個內容 ，chat、CRM、help desk 三大部門裏邊嘅嘢都包晒啦。咁樣好啦。當然，除此之外，我係要有多樣嘢，就算係第一次介紹，都要叫講得比較講一講佢重點，就係個 live chat integration。好啦 ，live chat integration 咧，好多琴日有人問過我，就係我平時 embed 咗個 WhatsApp 喺個右下角㗎，點解我需要再有咁多唔同嘅 channel 喺度咧？咁樣，如果你係embed 咗個 WhatsApp 啦 ，OK 呢個係 widget 啦，除此之外佢可以 embed 到個 message 啦、Instagram 啦、Telegram、Viber、WeChat、Line 呢個我唔識啦，真係。好啦，咁我唔會請咁遠，可能係 WhatsApp。可能你喺一間公司入邊有幾個唔同嘅 WhatsApp number，你需要幾個唔同嘅同事去 handle，點 handle 唔到，但係你可以將所有嘅 WhatsApp number 全部都 connect 晒落呢個 system 度，然後中央處理，同一時間所有嘅嗰啲叫做佢成個 inbox 係啦。即係頭先 check 個欄，所有嘢係擺晒一個位置，咁你個 teammate 嘅時候就可以所有人都同一時間 accept，同一時間可以覆得到個客，而最主要個客係唔會知道其實原來你係用緊另一樣嘢覆佢，佢係要 WhatsApp 嚟揾你，你就 WhatsApp 翻佢俾佢，佢有 message 嚟俾你，你就 message 俾翻佢，咁就包括 Instagram DM 都做得到嘅，咁呢個係神奇嘅地方嚟嘅。好啦，除此之外要講一講個價錢。係啦，咁我都主要想講埋價錢。好啦，咁就現在我哋做緊3個 plan 啦 ，free trial 啦。咁基本上咁評論區下邊條 link 嘅時候，你可以直接 create account 可以 free trial 試下先噶啦。咁樣好啦，夠唔夠用嘅可以有3個版啦 ，basic、pro、multi-site。咁就老實講 ，pro 嘅開晒所有 function 嘅啦。咁就如果你多過一個 website 嘅話，咁就要上 multi-site 嘅先至抵用啦。價錢。basic 嘅20蚊一個月，200蚊年；Pro 版30蚊一個月，300蚊一年；Multi-site 基本50蚊一個月，500蚊一年。咁就以上所有價錢都係港紙嚟嘅，唔係美金啊，港紙嚟。就以價錢講，包晒 chat， 包晒 CRM， 包晒 help desk， 可以話俾你聽就係呢個係超抵嘅價錢嚟嘅。基本上我當你 personal 用300蚊一個月，我相信如果你喺出邊嘅話，你應該每一 part 300蚊一個月，300蚊一個月啦，港紙就差唔多啦。咁但係而家300蚊年齊晒喺度嘅啦，咁樣所有嘢，咁有興趣撳評論區嗰度開個 account，contact 我可以幫你處理 upgrade 個account 嘅嘢。咁就今日呢條片係咁多先。OK，thank you。